琴日晏晝聽到呢個消息，開緊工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假嘅，我唔相信嘅。咁收尾到我收咗工之後聽，越睇越真，好似真嘅。咁收尾到夜晚黑差唔多11點幾12點，我就同我太太就去醫院睇佢最後一面啦。咁當時同佢講咗兩句嘢，但係佢都應該聽講，即係當大家同佢講嘅嗰陣時咧，佢嗰個指數高少少，收尾又跌翻。佢做乜嘢都開開心心啊！你知佢成日又中意講下笑啊，咁做嘢就好認真。